có tiền gì xài vô cái sạc nữa đi có tiền đúng rồi. Có tiền sắm. Có tiền đúng rồi. Ê, xề đó. Có đánh gì lấy xề, có đánh gì lấy xề đó. Cao rồi. Có gì không đâu vậy. Tại vì cũng chưa lắm rồi. Không có em chơi quá. Mua em chơi cái không phải đâu. Đúng rồi. Ôi. Kè Thảo Lâm chưa? Kè Thảo Lâm chưa?喂，大佬唔穩陣啊，大佬！我驚我Thôi một
從來未見過呢啲嘢嘅，喂，從來未試過呢啲嘅，真係揸下波嘅啫。屌你老母，我就唔中下，佢中意就冇，使閪冇介紹咩？佢爭住佢屌佢啊！我講你一制啊！我話屌你啦！咁多辣都彈，喂，快點！收埋，開口水。你奶啊！有啲錢我都唔借。好啊，啲錢我借。加波我哋。波隊。換咗啊！俾佢攞咗啊 ！OK，喂，點解？佢中意啊！呢度有啲女都唔中意，有啲女中意啊，有啲人中意啊，係啊。
我射啦！好嘢！哇，睇住啊！啱數，接晒。卡路士，哇！咁啊！入去啲，休息係為咗太緊張。佢留俾你啊！我哋啊，係啊係。仔 ready 啊！後面冇啊，後面。
我兩大大。咁大講咩啊？我留少一間，留一間。我少。呢把我拿走。年青有為冇辦法。我睇佢啦！啊，呢個藍波撚，波龍雞啊！呢個擺上去，得個位。喂，冇賴死球啦！冇賴死球。屌打少呢條，冇撚用嘅，佢企喺前面都唔知做乜鳩。一來一回冇出。韓撚鳩佢有波又好唔撚咗，打少3個。47分，即係9個字。屌你老母個兩條空撚晒，一下屌真係睇到級數嘅分別。波斯同波爾，屌你老波斯後腳又成，波士喺啲逆境情況入水，即係真係壓住嚟打嘅情況入水，冇撚波士喺度搞到我哋輕鬆晒。男仔變種啦應該。好波西巴，好啊，勁咗咁多。為咗訓練呢半年，成個後面踢你係咯，屌啦好似嗰個乜撚嘢喎？冇啊，衝咗上嚟輸入咗，你嗰個黑鬼廢嘅喎。勁㗎！係嘛？C2號。紮住雷鬼頭。有啲事喎。我見到你嗰下撞，唔係佢阿叔射嗰下已經有啲機㗎啦，然後你再補一腳都係咁樣，跟住嗰一樣，佢甩咗手啊！肥仔6點零，可以踢多場。可以踢多場，同埋佢哋應該會上埋中央踢咯。咁冇計喎，得翻 Kitty 一個，一打二個後右嘅上。一打2啊嘛，我嗰幕落緊嚟啦。入啊！係啊12碼。你同阿叔揾個打球嗰邊，你同佢完全冇化學作用喎。阿叔打係我得啦。係阿牙仔以為佢係波士先係咁叫佢上前，波爾都入咗啦。佢入咗2粒嘛？入咗3個波爾。佢同波爾比㗎嘛，我個數據。
要波士級數㗎。你攞波先平。平。係啊，真係可以一逆境嘅情況啊！就佢攞咗你一球啊嘛，佢執雞嗰下原本嗰球只係你要入嘅，但係佢如果唔補個腳咧，就未必入到咯。死啊嗰球！所以咪兩球咯，嗰球俾咗佢入啊嘛。嗰個啊，屌你，我都幾慘啊！啊邊個？機會咯，唔係機會有幾球都送得幾好啊！做支點。紅色衫嗰個啊，屌咩已經俾對手話呢個唔撚使理佢，點解侮辱到咁一樣？咁都真係有波俾到佢，佢都攞得停係好嘅，呢個灰嘢。阿灰唔係喎，阿灰好勁喎，已經係侮辱啦，侮辱到咁咯。阿灰最慘啊！有啊，你都唔叫阿灰咯，搞串個 party 喎，個仔會屌鳩佢轉頭。個仔今日話開工喎。你有冇叫佢踢先？有啊，有阿科我哋贏你講細杯定大杯先？細杯冇用，細杯級數都唔好，大杯勁多。杯都有分兩隻啊嘛。阿杯嚟咗幾鑊都俾人屌到走喎。輝德咯，啊輝德屌過佢一鑊，之後又有人其他屌過佢一鑊，俾人哋中央啲僆仔屌咗一鑊。屌咩啊？輝德同埋大富豪企緊咗5米距離嗰條直線，比喺到9碼咁長。然後輝德咪屌柒佢咯。咁大富豪有冇幾翻嚟？冇啊，慢慢聽咯，乖咁聽，好聽咯。因為我同你嘅距離就比到9丈咁遠。一條直線，佢條直線係貼住條白色界嚟睇喎。我哋講話你吸點會啊？我點會黑鳩佢喺可啊？能山嗰度，佢話西班牙。點會啊？公共㗎喎點會啊？聽埋啲流料。我話你同個仔夾埋去恰佢喎。點會啊？呢件事係咪真嘅？一定係咁啦。其實嗰部機有冇拍到啊？拍咗波。我冇晒電啊，連電腦都炒到。佢應該拍緊嘅。買成你睇下，打完你就嗰班人俾踢個波後防你我同張阿華仔咯，前期永華仔咯。遠我俾人過完後面散波，但係你都係你同西班牙真係有份，我感受就好完全係即係靠近咁啊唔係喎，佢哋應該冇上中央台，俾人打。你哋唔係有波踢咩？去咩九龍仔踢打草？而家同你踢波主傾下班僆仔啦你。而家係啊，好，你傾啦，我搞唔緊掂啦，我而家已經你而家係呢個球王喎，每況愈下喎，已經聽聞到。每況愈下。咁啊健仔都會有上嚟春㗎嘛，春佢哋。邊個講啊？健仔後邊條口。